只要你肯將隻詞交翻出嚟，認咗我哋咁多年嘅情分，我可以放你一馬。你講大話！我哋兩姊妹細個就幫你賣命，但係你連我哋兩個都唔肯放過。唔通你真係一啲人性都冇？你將我唯一嘅姐姐都殺埋，呢筆數我今日就要同你計清楚。我講碌錯咩？就佢。隻硬你啊！就係為咗呢張咁嘅磁碟，估唔到你真係咁不擇手段，連自己人都唔放過。番骨女，我養到你咁大，你居然恩將仇報，俾翻我！到咗呢個地步，俾唔俾翻你都係一樣嘅啫。吔屎啦！
仲唔揸 Q 死你個仆街！出嚟！出嚟！呢兩個大隻人醒嘅！你呢個叛徒，同我作對嘅人，只有死路一條。你咁肯定你支槍仲有子彈咩？有一樣嘢我仲未教你，一個職業殺手，當佢拎起支槍嘅時候，就應該憑住槍嘅重量嚟判斷出槍裏邊仲有冇子彈。哎呀！我撲你臭街！你真係當我死咗啊！而家風水輪流轉啊！攞住啊！嚼佢啊！哎呀！打到我早就估到有今日噶啦！你開槍啦！你咪話佢要同你姐姐報仇嘅，你開槍啦！殺我！我話俾你聽，如果唔係念在你養育咗我哋兩姊妹咁多年，今日我肯定會開槍殺咗你。而家就當我哋還翻俾你啦！撲你嘅臭街！等我哋成全你啊！蘭姐，但係我支槍拎咗出嚟唔肥好冇面噶。講得啱，開槍啦！殺我啦！蘭姐，算啦，就當俾我做翻次好事啦。蘭姐，殺佢，晒嘅事啊！
舉高手行出嚟。